好，節目第二部分，我哋送俾大家咧第一場比賽咧就係紐卡素噴射機啊對住啦中岸水手啊。咁穿起咧金色戰衣嘅呢隊咧就係噴射機，黃黑間條嘅咧就係作客嘅中岸水手啦。咁啊，暫時咧中岸水手嘅排名咧都係咧位處於中游。噴射機咧就喺榜尾嘅嚇，要醒神啲啦。好啦，咁啊噴射機嘅攻勢嚟㗎嚇，右路啊傳中，俾咗呢個咧布力捷斯啊，擺脱咗守衞嘅呢球波，佢控一控，然之後咧再叫嘅，呢個波抽得靚啦。冇做嘅階段咧，替球隊係領先嗱，再一睇啦。咁啊後半場咧推上嚟嘅喎，呢個咧艾列治，咁啊後衞啊嚇，唔知佢誒中堅定係右閘啦，咁啊一推咧推上嚟，咁啊然之後咧趟翻過嚟中間啊呢個咧布列捷斯，咁啊擺脱對手係靚嘅，一趟咧就上角網仔咧搞掂。咁啊由你啦，彎翻過嚟咧就頭柱嘅位置，相隔咧只係6分鐘啫喎。破列迪啊！咁啊門前啦，即係熱狗喎嚇，咁樣咧俾佢哋趟入。嗱再睇睇啦，兩個波咧撞一撞啊！啱啱咧佢抱住喺遠處，呢個波咧唔係話咧佢自己隊友咧想話 set 俾佢嘅，啱啱一撞咁啊撞到個心口啊！撞到心口嗰個咧原來係史丹利啊！嚇史丹利咁啊意食啊呢一球波一鬥。對方守門員胡高域咧已經係落咗地㗎啦，咁啊鬥高少少啊，領先2-0啦，噴射機啊喺主場。好啦，咁見到咧中岸水手咧嘅一次反撲喎，落後咗咧只係5分鐘嘅時間。卡華斯力咁一次簡單嘅高空攻勢啦，個波咧喺右手邊咧就踩咗2腳。嚟啊回後，咁啊第一時間出啦喎。12碼點附近呢，呢一個卡華斯力球不着地，咁啊腳面嚟嘅喎嚇，唔係腳內當竇，搞到咧對方嘅守門員呢奔堅離地啊，相當之勞氣，咁啊追成1-2啦。好啦，由你，哇喺呢球波咧就得勁喎，射波咧又係咧剛才建功嘅卡華斯力，咁咧腳面咧拉埋去啊，無功而還。比賽咧去到下半場。今日啊兩隊波咧啲球衣咧都幾惡睇啊！好啦，咁啊回翻後先，將個波咧彎去遠處，哇喺咁啊中岸水手啊呢一下咧似乎有啲撳人嘅喎，可惜啊頂齊咗。咁先係呢一下嘅短角球啊，咁其實咧呢短角球咧都係咧希望咧就養一養咧對方嘅門將。因為始終咧你喐一喐咧走一走位咧，對方守衞未必跟得住㗎。咩噴射機呢場波2-1擊敗咗中岸水手。好啦，咁啊呢個時間咧嚟到西太平洋球場，威靈頓鳳凰嘅主場啊，佢哋面對嘅對手咧就係黃金海岸聯。嗱，算你8-3嘅咧就係作客嘅黃金海岸聯啦。咁呢邊咧威靈頓咧今日排出嘅陣容咧就係打4-4-2嘅陣式㗎，有咧格連拿卓啦咁啊打箭頭，咁啊另外咧艾菲爾咧亦都係咧喺前線嗰度揾食，睇下呢一 pair 嘅箭頭啊能唔能夠咧帶嚟入球。咁至於黃金海岸聯方面呢，亦都係排出一個4-4-2嘅陣式㗎。咁喺前線方面呢，就有呢個祖爾博達啦，咁另外呢，亦都有9號仔嘅斯美斯。好啦，嘛比賽啦開始咗啦喎。嗱8-3咧就作客嘅黃金海岸聯，後防咧玩嘢喎嚇，打橫傳，咁係咪出事咧？哎呀，一拱橫，好在咧呢球波咧就散唔中籠嘅喎。諗啊，古連拿嚇，咁啊將個波咧喺後場咧打橫傳，咁啊多得佢唔少啦。對方嘅射波艾菲爾啊，把握唔到啊。好啦，咁啊由你啦喎。將個波咧俾入嚟禁區，咁啊威靈頓鳳凰一轉身，咁啊趟一個地波咧軟弱無力，守門員咧雲斯查頓，咁啊坐落地下咧將個波咧閂翻出嚟，再嚟啦，咁啊一個咧過兩個喎，好似扭雪糕筒咁樣啊！呢個洛治希特，
將個波咧回翻過嚟中間，29分鐘嘅時間咧，丹尼爾啊，咁踢球隊啦領先1-0啦，咁冇計啦嚇，咁啊猜到啦，好似啤梨咁啊，睇黃金海岸聯啦呢班守衞，咁啊落到去底線啦，咬腰，咁啊鏟個波出嚟嘅呢球波，鏟得好靚，嗱攤唔到噶啦喎，咁但係咧佢都落腳啦，將個波撈翻出嚟。好啦，咁啊另外一次咧角球攻勢嚟自啦威靈頓鳳凰嘅左路頭槌咧頂中環楣撞翻出嚟唔入啊！當時咧守門員嘅雲斯查頓咧都得個睇字㗎啦。喺上半場咧威靈頓鳳凰咧只係能夠領先係1-0，比賽得去到下半場。諗下後備入替嘅黃金海岸聯守門員咧希堅斯，佢啊出營喎。咁點不知啦，逼到呢個咧天布朗咧焗住要扣佢啦，係嘛？你出嚟佢梗係要扣啦，佢唔射啦，一扣咁天布朗咧替威靈頓鳳凰領先到2-0，睇睇啦，咁避過咧守門員輕鬆咧趟入，領先2球咯喎。咁有2球優勢之後咧，呢邊咧威靈頓鳳凰咧就仲有一次嘅機會，咁但係可惜啦，呢一下咧就中路嘅位置，但係都仲有咁啊爆落去底線睇下出唔出先，第一下球再用心少少啊！呢個8號仔咧艾菲爾，哇係好頂喎。咁雖然咧佢係紮住個頭，應該咧就賽事當中咧佢係咧有受傷啦嚇。咁啊原先咧佢出場嘅時間都冇話紮住個頭啊。咁啊呢一下嗱對方咧鞋底去啊，咁但係咧佢係醒我用鞋頭一篤，咁啊篤翻咧俾隊友嘅丹尼爾。咁啊咧造就丹尼爾咧個人梅開2度，咁啊將比數咧改寫到3-0，咁啊遙遙領先啦。咁啊要攻噶啦喎嚇，白衫啊黃金海岸聯，咁啊啲守衞出晒去啊，點不知咧翻嚟回防咧又搭埋喺度，後備入替嘅守門員咧希堅斯，咁咧封位都封唔切啦，冇辦法啦。格連拿卓呢個威靈頓鳳凰嘅前鋒啊，去到啦54分鐘，射成4-0。呢個波咧佢都避過門將，好簡單嘅一次嘅反攻嚟嘅，咁高 Q 大腳吊咗入嚟咧就峨眉月頂啦，咁啊回防嘅黃金海岸聯守衞咧搭咗喺度，有冇啦？落後到0-4，咁啊似乎咧就黃金海岸聯咧班球員咧到呢個時間咧已經係散晒咁滯㗎啦，鏡頭再一次捕捉住咧雙方嘅教頭，一個係好定，一個咧冇晒反應㗎啦。好啦，咁啊手榴彈戰術俾咗入嚟禁區，冇12碼㗎呢球波，咁啊再讓一讓啦，俾呢個咧艾菲爾喎。嗱艾菲爾咧剛才咧穿針引線技術咧真係有翻咁上下，咁啊入到禁區咧將個波篤俾自己隊友，咁去到59分鐘咧佢自己啦亦都咧再下一城，嗱再睇睇啦，嗱佢一路啦挨住個位嘅，咁啊隊友咧埋嚟喎，跌咗落地下咧都頂到個頭槌，呢個17號球衣嘅雲斯利亞，嗱你睇啦雲斯利亞跌落地下，咁樣咧揼到佢背脊喎。個波咧撞翻橫，咁艾菲爾把握到咧呢次嘅機會，領先到5-0。哇係咁啊！黃金海岸聯呢邊咧，似乎一場大敗咧在所難免啊嚇。好啦，咁領先5球之後咧，威靈頓鳳凰咧就得勢不饒人啊！咁啊又係撳住對手嚟到攻，後備入替嘅希亞菲特，咁好定啦嚇呢球波。冇晒人㗎啦！見到黃金海岸聯嘅後備門將希堅斯，嗱上半場咧唔係佢打嘅喎。嗱呢球波咧都彈一彈地嘅，咁啊頭柱嘅位置一出，我等咗2下彈地咧先至揞呢腳波嘅。咁啊威靈頓鳳凰主場以6-0大勝黃金海岸聯。嗱咁至於暫時喺積分榜方面咧 ，FC 悉尼咧咁啊以1分嘅優勢咧壓住咧墨爾本勝利，譬如榜尾咧3支球隊咧同分嘅喎，大家都係12分。好啦，逢期好多謝啦，大家收睇 A-League 最精彩啊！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拜拜。The demolition proved that picking up points in Wellington is a tough task. See you next time for another round of the Hyundai A-League. From me, Matt Thomas, it's bye for now.